我姓李，呢個係我先生，我哋結咗婚差唔多60年啦。佢中過風，我係佢個照顧者，都冇乜問題嘅。不過照顧佢都係一件辛苦嘅事。有陣時佢會幫我做啲家務嘅。我晾衫咧，佢又識得攞啲衣架俾我，幫我攞下筷子啊，呢啲少少嘅嘢都做得到咯。我哋多數都係喺屋企睇電視啦。去豐澤買嗰部電視翻嚟，豐澤嘅工作人員咧，好詳細咁介紹俾我，都好耐性咁即係教我哋啦。你知啦，我哋年紀大，翻到屋企都唔記得咗咯，又打電話去問佢哋啊，又再教過你，好詳盡咁講解我哋聽。咁我個心就會諗，人哋職員都有咁好嘅心機啦，佢係我個先生嚟嘅，我點解唔會學下佢哋咧？有陣時我又都會鬧佢嘅，唔閂水喉啦，我喺入邊煮餸，佢又開咗我把風扇，咁我煮完餸出嚟，咁啊食完飯，咁啊見到嗰啲風扇開到嗡嗡聲，成幾個鐘，你話我幾嬲咧？即係佢就話我都係好心唔想你熱啫，你估我真係想浪費啲電啊？後尾我自己諗下，都係嘅，佢都有佢嘅心事嘅，都係好嘅咁咯。中心都真係都對我哋有好大幫助㗎。每一個星期俾我將我先生寄託喺嗰間樂園嗰度2個鐘頭，我就去花墟行下啦。有陣有啲舊同事去飲下茶啦，都覺得呢2個鐘頭都對我都好好啊，可以有做翻我自己咁，唔使掛得佢咁緊要。我哋都係一個要照顧嘅照顧者，唔開心咧，就大家分享下。中心啲人都好好，各有各講啲經歷，大家聽下咁，好舒服嘅個心，即係大家一齊去照顧好個照顧者咯。